Hello， 大家好啊！大家好，欢迎来到 NY 高清谈。咁啊，开始之前咧，提醒各位观众咧，记得咧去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系啊，冇错啊，因为咧，即系我哋见到好多朋友去支持我哋嘅频道，但系咧，可能你唔记得咗要订阅啊吓。咁你记得啊，喺呢段影片咧嘅右下角咧，其实有一个写住订阅嘅掣嘅吓，或者段影片嘅最后咧，都有一个订阅嘅位咧可以揿吓。咁咧。我哋超過一半嘅即係 fans 睇我哋片咧，但係就冇訂閱到，咁好可惜啦嚇，因為咧你又唔可以接收到最新資訊啦，我哋又睇唔到咧，喂多咗人訂閱，我哋就即係嚇 cheer up 啊，可以即係更加有動力啦嚇，咁所以咧大家嚇記得。按下嗰个订阅掣啊，俾啲鼓励我哋啊嘛。嗯，冇错啊。咁啊，响咧开始讲今日主题之前咧，咁啊，梗系要讲下上一次估估下嘅答案啦。系吓，咁啊，呢个咧系一个吓，我都未去过。未啊，其实我就听好多人讲过，但系咧我自己都未去过嘅。系，咁呢个咧就系吉胆岛啊。吉胆岛，吉胆岛咧，即系我都专登去揾下咧，原来香港咧嚟马来西亚旅行咧。即系呢个都系其中一个热门地点嚟嘅。嗯，系你快啲讲下点样形容佢先啦。系啦，咁我专登咧去揾下咧，即系香港嘅旅行社啊，即系我哋香港有旅行社咧会有团嚟马来西亚噶嘛。咁啊，除咗去即系吉隆坡啊、怡保啊、槟城等等之外咧，吉胆岛佢点样形容咧？佢形容为咧马来西亚嘅美丽渔村。佢话啦，喺吉胆岛可以做咩啊？参与海上嘅环岛游啦，寻找呢个被遗忘嘅世外小岛。继续啊，体验最淳朴嘅渔村风情啊，可以话系马来西亚版嘅大澳或者长洲。啊，哇，咁我已经想象到啦。如果佢咁样讲嘅时候咧，就大致上都估到系点样。系冇错吓，因为香港嘅朋友咧，好认识吓香港大澳同埋长洲系点啦。大澳系有呢、这个东方威。威尼斯之称嘅吓，咁啊，我都觉得系嘅，喺大澳嗰度咧都几特别嘅吓。唔知点解我闻到虾酱味添，系咪已经即刻有啲咁嘅感觉啦？系因为大澳咧，其中一个手信就系虾咸虾酱，咸虾酱啊！咁我突然间已经谂起嗰种味啦，已经系啊，冇错吓。咁啊，所以咧答案咧系吉胆岛吓，答啱嘅朋友先俾个 like 你哋啦。嗯，好啦，咁啊，讲下我哋今日嘅。主題咯嚇，咁咧話説咧，即係我哋又會睇下呢個嘅，即係馬來西亞嘅一啲嘅報紙啦嚇，網上日報啦等等嚇，咁啊發現咗咧有一個嘅一件事啦，咁又你又唔可以話係一個新聞嘅，即係一件嘅事嚇，咁咧都覺得都值得大家一齊討論啊，因為喺網上面咧都引嚟一啲嘅熱議嘅嚇，咁咧就係關於咧有三位嚟自德國嘅遊客。咁去咗马来西亚嘅黑风洞附近啦吓，咁佢又想搭巴士咧，就去呢个吉隆坡市中心。咁跟住咧就等到架车嚟啦吓，即系佢都话要等好耐啊。终于都等到架车，因为都唔系好清楚个班次啊，吓又唔系好清楚嗰个嘅情况。咁但系嚟到啦，咁佢哋满心欢喜，可以去 KL 市中心睇下啦。跟住上车就发现唔俾佢上车喎，系点解咧？系啦，咁原因就系唔系佢冇钱，而系因为佢冇 touch and go 卡。嗯，咁啊，香港朋友可能唔知道 touch and go 系啲咩嚟啦。touch and go 咧就有啲似香港嘅八达通啦，吓、系一啲嘅一张卡系可以电子支付，即系唔需要拎住啲现金、一下落去嘟咁就 OK 啦。系啦，或者一个 apps 嚟嘅，即系可以直接喺个 apps 嗰度咧，咁你就俾人哋嘟咁样，咁就可以收到钱啦。系啦，咁其实而家香港都越嚟越多啦。微信啊，系咪Alipay啊，系啦，等等啦，咁其实就系呢一类型嘅无现金支付啊。咁咧就呢三位嘅德国游客咧上车，咁佢哋冇呢一张嘅即系touch and go 嘅卡，谂住俾现金，咁但系咧司机咧就同佢讲话，我哋系唔收现金嘅，我哋只系收呢个嘅卡啊 ，touch and go 卡吓，咁就无现金支付。结果咧呢三位游客咧。就係、是、迫於無奈咧，要落車啊！佢唔可以繼續搭呢、這、一個啊，即係巴士去吉隆坡市中心啊。咁報道就冇講跟住結果佢係點嘅，但咁即係佢係咪 grab 啊定點樣咧？咁總之就係佢好彷徨啦嚇，因為佢話我而家又唔知道自己喺邊啦嚇，又唔清楚跟住可以點樣去到吉隆坡啦，咁就即係。唔知點算好咁咯，係即係咧，我聽到呢一度咧，我就覺得咧，即係我諗翻咧，嗱，即係譬如我哋喺本地咧，我哋到而家啦，即係兩年幾都冇試過喺呢度搭巴士，即係我哋呢啲已經生活喺呢度嘅人啦，我哋都冇試過搭巴士，因為咧，我哋成日都去討論咧，就係咧。
即我哋有阵时会见到啲人喺巴士站等车啦，冇错，都会咧有一个好疑惑嘅即系心情嘅，就系咧惊巴士嘅时会到咧，系等几耐？系咁样等法咧，个感觉好似咧要等好耐咁样。因为我系明白头先，因为高爸爸讲到就话咧，嗰、那个巴士站咧好似系冇即系。即系咩都冇咁样噶嘛？嗱，佢咧嗱报道咁讲嘅，佢话咧呢个巴士站咧系冇写住任何关于乘搭呢个公共巴士须知嘅资讯嘅，咁就嗰位游客就话而家我都唔知点翻去啦。冇错，嗱，其实咧我知道咧系有啲 apps 嘅，咁但系讲真，如果一个游客佢又未必一定知道用咩 apps 啦，因为我知道有啲 apps 就好似香港咁，你可以check 啲巴士嘅班次，佢呢度都有嘅。咁但系咧喺香港咧，譬如你等巴士嘅时候啦，其实巴士站咧除咗上面有个牌写住巴士站啦。跟住會寫幾多號嘅巴士，因為香港有好多唔同路線嘅巴士嘛。咁下面咧都有個牌嘅，譬如寫佢由起點到終點會經過啲咩站，有啲咩嘢，咁都係中英並列嘅。咁另外就係咧，佢都會寫大概，譬如可能繁忙時間咧就係十分鐘一班，非繁忙時間咧就十五分鐘一班。咁佢寫得好清楚嘅。咁即係坦白講，即係我都有個底咯，係咪先？咁、我如果譬如見，喂，我等到十五分鐘咯，我都唔理你繁忙定唔繁忙啦。咁即係懷疑可能都冇行啦，即係可能都要諗其他方法啦，係咪先？如果唔係，你乜都冇，因為我有陣時經過都見過咧，真係寫住 bus stop 咁巴士站。我哋真系有阵时会怀疑嗰个牌系咪假，系咪或者可能荒废咗？系啦，即系好似阿虎临时画落去咁样咧，跟住有群企喺度等，仲要系咧喺草堆侧边咁样嘅，因为可能真系冇乜人等啦，你成日都有人企行咧就冇咁多草噶嘛。但嗰个有啲草堆咁样咧，所以我成日都怀疑吓，佢要等几耐先会有巴士？我有阵时都谂下佢等紧巴士地，其实可能休息一下啦。系啦，咁所以我都觉得系，我都幻想到咧系好彷徨嘅，因为咧你冇任何嘅资讯嘅话咧，其实嗰个人真系唔知道，喂，咁其实系我未等够啊，定系根本系冇咧？其实系唔知噶，系冇个底啊嘛。啊，咁可能即系生活喺即系呢度嘅朋友咧，可能习惯咗，你已经好熟习，其实会几点嚟啦，或者系都好安心地喺度等啊，因为你知道喂系会有嘅，我不嬲搭咗成年都系咁噶啦。但系从游客嘅角度咧，系完全不一样，系、即系呢个我哋应间都会分享一下。即系如果从一个游客喺一个唔系好熟悉嘅地方，其实交通方面咧系可以遇到一啲咧你冇谂过喺度住嘅话咧，你冇谂过嘅一啲嘅问题。嗯，咁呢个我哋即系下半部分再讨论啦。嗱，咁但系咧呢一个报道咧都仲有一啲嘅即系细节嘅。咁佢话咧，即系虽然呢三位嘅德国游客佢搭唔到车咁好失望啦，咁但系佢都即系都强调咧，其实个司机个态度系好好啊。因为佢都话咧，即系佢唔系话你冇现金走，即系唔系，而系佢都系话咧，即系呢个系即系系公司嘅规定嚟嘅，咁所以佢都冇办法啦，咁样咁就咁呢一样对游客嘅体验嚟讲都系一啲加分嚟噶，即系虽然佢知道我冇现金啊，咁我搭唔到，但系佢明白就系其实呢个真系系个制度问题，可能佢自己唔清楚吓，咁而唔系即系。感觉就系、哇，车有冇得搭，仲要俾人闹咁，即系个感觉就好唔同咯。冇错冇错，系啊。咁同埋即系呢一个好似，其实原来睇翻个资料咧，原来喺2019年嘅时候咧，即系呢个巴士 Rapid KL 啦，系啦，咁咧就先至正式实现咧，就系全面无现金化嘅，即系话咧只能够 do card 嘅啫，咁样吓。咁就所以咧，即系就会可能因此就引申到点解会发生呢一件事啦，咁样，因为个旅客根本就冇准备到呢一张 Touch and Go 嘅 card 咁样。系嗱，咁不过呢个咧，即系喺上网搵资料咧，呢、这个系讲2019年嘅时候所讲嘅啦，就系、是、因为当时咧就系讲话。巴新谷旗下的巴士正式全面无现金化啦，可以用 Touch and Go 啦，或者 Rapid KL 的 Unlimited Pass 啦，咁去即系无现金去支付。咁但系究竟而家嘅情况系点咧？咁因为我同姑妈妈咧就通常揸车咧，都成日都想试下搭巴士，即系体验下嘅。咁但系就系、是、即系都未有咁样嘅。即每一次都要鼓起勇气嘅，我成日都话，即系同高爸爸讲，哎呀，我见到个巴士，因为我哋有阵时都会见到双层巴士啊嘛，即系都有啲似香港啲巴士咁啊，咁我都想搭嘅，但我每一次咧，我觉得咧搭巴士咧喺呢度系需要勇气嘅，点解咧？无论搭巴士定系搭地铁都一样嘅，因为咧我哋喺呢度咧就系、是、要谂。架私家车即系我哋自己嘅车，究竟要点样处理？系因为咧，譬如喺我哋住嘅赛城啦，我哋住嘅地方系唔系话一落楼就即刻系嗰个站啊？巴士站系啦，即系除非有啲屋苑系楼下或者行几步路就已经去到个站嗰度啦。住开 KL 嘅咁啊好，方便好多啦。咁
但我哋又唔係喎，咁即係話咧，我哋揸架車出去嗰個站嗰度，即係我真係想講，真係好神心噶啦。如果係，即係呢種係一種體驗式噶啦，即係唔係為咗話交通便利，而係想體驗一下搭巴士係點樣，係啦，或者搭地鐵啊咁樣嚇。咁即係咧，你就要先諗啊，我先要去咗嗰個站附近，跟住泊低架車，跟住咧就再咧去等巴士或者等地鐵嚇，就又會唔會究竟 miss 咗班次咧？唔知嘅，係啦。咁跟住咧，你咧就會去搭啦。搭之後咧，你去到個目的地啦，我當你行完啦，體驗完啦，跟住你要去翻原本嗰個起點嗰度咧，去攞翻你架車，跟住先翻屋企咁樣嚇。咁就真係好唔同咯，因為你喺香港就係因為你本身都冇揸車，你都唔會諗住就係我架車要擺喺邊度。咁你可以真係喂喺隨行隨落，即係我哋叫做即係有陣時我真係試過就係、是、咦。想在这里行一行，那我们就下这个站了，就是试过这样去无目的这样去下车，我们都试过的，是的，就看看附近有些什么看，但是这里是不行的，就是我想说呢，这里无论是、去街啦或者是买东西都是要很有 planning 的，因为呢你是点对点这样去的，你很少说啊、哦，落去逛下啦，即系我谂呢个咧，可能你喺 KL 市中心咧系可以嘅，但系如果你喺远啲嘅地方咧，就难啲啦，因为可能点与点之间你都有一段嘅路程，即系可能你系唔能够用人脚去行到去。冇错，系啊，咁所以咧，即系我谂嗰个嘅情况又好唔同啦，同香港吓，咁、就嗱、报道咧仲有讲出一样嘢嘅吓，不过咧即系呢一样系咪最 update 嘅资料咧？咁大家可以俾翻啲嘅 feedback 啦，写翻留言啦。佢话啦，即系咧咪 touch and go 卡，因为佢唔可以用現金去支付嘛，在巴士上面，他說 Touch and Go 卡是不能夠支援即時用線上轉帳等的方式去即刻去儲值的，即是說如果你上到巴士先發現你雖然有張卡，但張卡的錢是不足夠你給那個車費的話，那就只能夠在巴士那裡即刻買一張新的卡，又或者要放棄搭車。嗯，这个真的讲开 Touch and Go 卡呢，即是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现在最 update 啦，因为讲真的现在你要在市面上找到 Touch and Go 卡呢都真的挺难的，是要买一张实体卡，是啦是啦，是好像越来越难，是啊，因为呢以往呢、在几年前样呢，你基本上如果去屈臣氏啊或者啲便利店那些呢，其实都可以，或者油站好像是都可以买到 Touch and Go 卡的，是，但是呢现在呢已经越来越少的地方、买到了，因为、我听讲啦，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真的，各位网友都是留言，因为呢、电子支付即是道路那里、过滔、因为呢已经是越来越多不同的支付方式嘛，譬如有 RFID 啊或者 SmartTag 啊樣，所以希望呢其实逐步取代用 Touch and Go 去付钱，于是呢就越来越少的地方可以买到啦，可能你顶着呢，即如果真的需要买的，可能你有些的屈臣氏都还有得买，如果不是的话呢、我之前试过呢刚刚来的时候呢真的是找不到啦，即、我就去了，我想我有去了成四五间嘅屈臣氏，我才买多张卡。咁另外就是你可以上去Lazada嗰啲买啦，咁样系啦。咁但系即系呢一啲咧，讲真，你对于游客嚟讲都系一件唔可能嘅事嚟嘅。系咪？即系譬如如果我唔系因为我住喺度，哇，大佬我点能够一下子搵到四五间屈臣氏出嚟咧？系咪先？跟住仲要周围行，你跟住你就会跟手你怀疑自己其实呢张卡系冇嘅呢个世上，系咪先？系啊，同埋因为你好多资讯咧，其实你之前去准备嚟自由行咁样咧，未必會找到，或者是未必 update 的，那、我們可能會知道，因為我們有鄰居啊，有朋友是在當地可能就是土生土長的，那你就會知道最 update 的情況，但從遊客的角度呢，其實是可能很多的資訊我們覺得很理所當然呢，他們是找不到的、所以這樣呢即變成在旅遊體驗方面呢，走來發現有一些東西、原來我們是會做得不足、或者是會變成好像有些阻滯、樣那我們呢就在下半部分呢就跟大家都會分享一下，即是我們都去過不同的地方旅遊、在這個交通方面呢都遇過一些不同的阻滯，我們現在就跟大家去分享一下、現在先聽聽這個大馬小知識先、大馬小知識。吉膽島是位於馬來西亞雪蘭俄州巴生港外的一個小島，佔地約30平方公里，大約兩個南丫島那麼大。這個島最有趣的地方是所有的屋都是用木材建成的，所以亦都被稱為木製小島。
但你知唔知吉胆系乜嘢意思呢？原来吉胆系马拉文，意思系螃蟹。原来吉胆岛原本系冇人住嘅湿地，但因为小岛盛产螃蟹，去到19世纪，巴生港嘅海南人去到岛上捕捉螃蟹，并且喺岛上搭建阿达屋居住。之后越来越多福建人同埋潮州人到岛上活动。下次游览吉胆岛，除了吃海鲜之外，记得看看见不见到这里最出名的螃蟹啦。妈妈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啦，又返返嚟呢我哋第二部分嘅 MY 高清談喎。咁頭先呢就講起呢即係三位嘅德國旅客啦，咁嚟到因為冇 touch and go 卡就上唔到巴士啦。咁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即係如果一個遊客，咁我相信在座嘅可能你都做過遊客嘅，係咪，即係無論係喺大馬自己本地遊又好，或者你去咗第二個國家去即係去遊覽下都好呢，唔知道你喺交通上面呢有冇遇過一啲你覺得都唔係好順利啊，或者係覺得係即係都好麻煩嘅情況咧嚇。咁，我哋咧想分享一下我哋咧即係幾個咧去即係去旅行嘅經歷。係啊，咁啊即係頭先講到咧，其實嗰，那個touch and go 個事件啦，咁就係即係一個關係到無現金支付呢個嘅系統啦。因為其實而家咧即係大家越嚟越方便啊嘛，即係科技發達啊嘛，咁所以咧其實越嚟越多嘅地方咧都係支援呢個無現金支付。咁呢個都係個原意嚟嘅。係，咁就即係可能我哋都要有啲或者是直接將個 apps 去俾錢咁樣啦嚇。咁但係咧呢啲咧其實咧，即係我自己如果作為一個遊客去另一個地方嘅話咧，我自己其實係會覺得我有啲驚嘅。係點解咧？因為首先咧嗰張卡咧，佢方唔方便買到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即係譬如我哋去睇，譬如我哋好中意日本啊嘛咁樣，咁啊去日本咁樣都有啲攻略啦咁樣。咁我記得咧即係我哋都有專程買咗張西瓜卡啦。係啦，咁就咁因為我哋諗住咦咁搭車好似一八通咁樣一樣咁方便去嘟啊咁樣啦嚇，咁但係你就要睇下你張卡咧容唔容易買啦。咁譬如好似喺香港咁樣，譬如你用八通，其實你譬如我諗譬如普通香港市民啦，如果真係有個遊客問你，我要買八通可以點啊咁樣，咁我都即刻可以同佢講就話，Airport。即係喺機場嗰度買到啦，或者喺所有嘅地鐵站，其實你都可以買到嘅咁樣。咁人哋咪知道可以買咯，係咪先？係同埋一定買到啊嘛。係一定買到。即係我哋冇一個概念咧，就係話叫佢去地鐵站嗰個嘅客戶服務中心去買，跟住佢同你講冇得買嘅。係啦，我哋冇諗過呢樣嘢嘅。係啦，即係你會覺得就係佢都即係我哋好自然就會諗起喺邊度可以買咧咁樣。冇錯冇錯。咁但係即係譬如頭先講啊 ，touch and go 卡未必係。度度都買到咁樣啦，咁同埋我哋都試過咧，有啲嘅地方咧係咧，即係佢唔係所有嘅車站咧都有嗰只卡賣嘅喎，即係我哋試過唔知去邊一度咧，法國好似係，佢叫我哋咧買嗰啲車飛咧，係要去嗰啲賣煙嘅地方，賣煙或者賣報紙嘅地方，係啦，即係好似報紙檔，就唔係喺車站嘅喎，係啦，車站冇得賣，車上面冇得賣，你就要去賣煙草啊，賣。報紙啊，係啦，嗰啲地方先至買到嗰張可以搭車嘅卡。係啦，咁同埋因為譬如你要買一張卡咧，咁你就會諗啊，即係譬如好似喂我去旅行啫，但係我唔會係長期 stay 喺度噶嘛，係咪先？冇錯。咁我到時又要做退卡嘅手續啊，即係先攞翻啲錢，因為你可能通常都會有啲押金咁樣噶嘛，係咪先？即係因為 deposit 啦，係啦 deposit 咁樣啦。咁你通常你梗係如果你諗住喂短期內都未必會再去，譬如好似去歐洲咁樣，喂可能未來一兩年都唔諗住去翻同一個國家嘅。係。咁我跟住又要諗嚇，我買你嗰張飛，跟住又要俾埋個押金。跟住，但系走嗰阵时，有边个走嘅时候唔系匆匆忙忙啊？啱唔啱先？你梗系赶去机场噶啦，系咪先？跟住你仲要同我讲指定去边度咧，先可以退翻张卡嘅咁样。咁你就会觉得好麻烦咯。咁你就真系好认真咁谂，究竟我系咪真系需要呢张卡咧？我有几多机会用到呢张卡咧？咁样，但系你用现金就唔同咯。现金就系我有，咁我咪拎出嚟就系俾，就已经完咗啦。嗰件事即场交易已经完成咗啦。所以我觉得，即系对于旅客嚟讲咧，现金支付咧系最实际嘅。因为譬如我哋或多或少点都会拎一啲现金响身咁，你唔会系完全冇现金咁样，你系走去旅行噶嘛。咁所以你有咩？
即係就算嗰個有無現金支付嘅方法都好啦，你都會有個你可以有個後著，就係、是、萬一張卡唔 work， 我都仲可以拎啲錢出嚟。所以如果佢同我講佢唔需要現金，我真係會呆咗喺當場嚇，咁、啊、我點啊咁樣咯？係啊，所以即係我哋好明白咧，就係、是、咧，我哋用無現金支付嘅好處就係快捷方便，但係其實要無現金支付咧，都唔一定等於要取消現金收錢嘅、嗯。即係例如即係我哋以香港為例啦嚇，香港其實而家搭車咧，其實大部分人都用八達通，嗯、其實已經係極少數嘅人咧係會拎現金出嚟俾錢買飛係啦，會攞現金買飛，或者怎入現金啊巴士，唔係買飛啊，係直情現金俾錢啊。咁但係其實咧呢一樣係唔需要係取消用現金俾錢呢一樣嘢啊，因為咧如果係嗰樣嘢真係方便嘅咧。其實市民自然就會用咗無現金支付嘅方法㗎、啊，正如而家嚇，即係香港嘅情況啦嚇，係唔會即係我咁講啦嚇，99% 嘅人咧都係八達通，嗯、但係現金支付仍然存在喺巴士上面嘅。是不会没有了、哦、真的你讲开这件事真的不是讲笑，我试过真的要给现金、啊、是为什么呢？因为我张八达通增值不到，因为呢、其实譬如我们自己是可以 set 你一张八达通卡、你每日增值多少次，最多是多少钱，那次那么啱就拿张八达通买了比较大人买的东西，那我又没有理，因为一向都不会理，你上车就很自然地嘟一嘟哔咁样，即是发了尖锐的声音，即是不能够付钱，没钱，然后就那我就很尴尬，吓点啊？点算咧？咁跟住好彩咧，都仲可以拎到啲 coins 出嚟去俾钱，哇！几紧要个钱箱，你知唔知道？我抌啲钱落去嘅时候，觉得啊，好在有个钱箱。系啊，如果你真系落车，你好尴尬噶嘛，咁样。咁咧，有试我见过有人就冇落车，就喺车上问其他乘客筹钱嘅。咁你都唔好见过啦，当然系唔想发生呢件事啦。我做唔出啦。但系个重点就系咧，仍然有嗰个可以用现金支付嘅选项。系啊，同埋我真系见过咧，系有人愿意帮我帮人哋俾钱嘅，即系话诶，我帮你俾啦咁样吓，咁去帮佢俾咗咁样咯。咁但系至少啊，都仲系有得入落去啊，啱唔啱先？你如果冇嘅话，咁啊死火啦，我都唔知点算啦，系咪先？我又唔系有心要走你数嘅，但系我张卡我唔会成日 check 住有几多钱噶嘛。系吓，咁所以咧，即系我谂咧，呢两样嘢咧，即系无现金支付嗰、那个快捷便利。同埋要收現金兩樣嘢咧，唔一定係二分嘅，我覺得嚇。其實兩樣可以存在，而慢慢會演變成就係因為無現金支付嘅方便性，而好多人都會用無現金支付嚇。咁就亦都做到就係想用張卡係減少現金俾錢嗰個嘅時間啦，即係快捷咗啦，亦都可以方便到一啲真係有需要用現金，尤其是可能啲旅客嚇頭先講嘅情況。咁樣嘅話咧，就我就覺得雙贏咯。同埋咧，講真，即係你話所謂嘅無現金支付咧，其實都要視乎你係點樣支付法嘅。嗱，因為八達通咧，其實咧就係、是、有啲同譬如啊支付寶啊或者 Touch and Go 啲唔同嘅。因為八達通就係佢先攞個 amount 搶你張卡裏邊嘅。係。咁所以基本上咧，你唔需要理個地方咧係有冇線嘅，即係離線支付啦，有冇得上網咁樣啦，你唔需要理嘅。你張卡入邊係有餘額咧，你嘟咧就已經可以扣到錢。咁我係試過咧，即係譬如喺香港用支付寶啊。或者呢用 Touch and Go 咧，就因為佢要係即時上網去連咁去攞個 QR code 噶嘛，咁佢攞唔攞就要再 gen 嗰一個新嘅 code 俾你噶嘛，咁我試過咧，哇冇網絡喎，跟住咧咁就大家企喺度你眼望我眼咁樣啦，跟住我就。即系跟住嗰个举动之后，我真系觉得好尴尬，就唔好意思冇拉，跟住就要离开个位啦。咁你讲真，你又未俾钱，跟住你一路走行出去个门口咧，好似要走数咁样咧。即系我都我自己觉得系有啲尴尬咯。即系跟住佢又望住你咁样，即系可能佢都明嘅，因为可能收得唔好，佢都一日都可能好多个呢啲咁样嘅客。有啲店员都话我哋呢度系收得比较差嘅，即系佢都可能有个心理准备。但系我哋就觉得话慢慢越行越远嘅，系咯，好似唔系咁好，即系嗱，我唔系谂住走啊嗱，跟住一路伸只手。过后边同埋就好似拎住嗰啲罗庚啊、指南针啊咁样行嚟行去，睇下佢个格数有冇升高啊咁样。嗱，咁啊有啲嘅铺头咧，都知道有啲情况就准备定 WiFi 啦吓。咁、但系我哋都试过有去过铺头，连 WiFi 佢都唔 work。系啊，所以呢个情况就会有啲。我自己有啲緊張咯，即係死啦！如果出到去都連唔到，咁點咧咁樣嚇？咁所以咧，我真係試過去到一啲鋪頭，佢又話佢係唔收現金喎。咁啊，即係我點都要等到嗰個 WiFi， 唔係點都要等到個網絡為止啊，咁樣咯。咁所以即係有陣時話無現金支付係咪真係好方便咧？
都要視乎是用哪一種的無現金支付，或者是 當地的信號網絡收得好不好。是，還有呢，即說到交通，即今天我們那個的，即是都講交通上面，交通上面呢，例如我們以日本為例，我們去日本呢，就有一樣我覺得都幾為難的，就是因為在日本是有非常多不同的卡，現在它整合了就好一點，就是西瓜卡這樣。其實除了西瓜卡之外，就有 PASMO， 即是去關東地區會用，九州就用 NEMOCA 等等，就是說我去到一個的、地方，我還要可能要考慮究竟那個地方用這張卡行不行，唔得可能就要买另外一张卡，咁、搞搞好似喺度储紧闪卡咁。同埋 你去日本，你唔会次次去同一个地方噶嘛？一嚟系咁啦吓，同埋就系咧，即系有啲地方可能几种卡都得，咁跟住佢就同时间出现咗几个 logo 咁，咁我就有阵时就好。好 frustrating， 系咪好似以前嗰啲人咧？咪好多信用卡咧，咪有个套咧，套住一，系嘛 ？Visa Master 拎出嚟咁样，系睇下你拎边一张咁样。系咁就会，我就会觉得即系好有啲担心啊！即系我谂下，我而家拎住一张卡，我其实可以去到边度咧？我权限啊，系啦，又或者因为你有阵时去日本都穿州过省噶嘛，即系你系由大阪，跟住你又可能去到另一个地方咁样，系咪？或者九州你周围去啊，跟住走埋去，可能系关西啊嗰边咁样，咁哇咁死啦！咁啊真系要一排卡喺度先至可以准备好。咁所以呢个整合性系需要嘅，但我都明白咧，即系有一啲嘅卡嘅发卡公司唔同，即系呢个其实可能当中有啲利益冲突啦吓。咁再加上咧，可能系即系。他哋用嗰個網絡又不同，即係你啲可能個銀行又要拎up嗰張卡，哇！即係好多手續要做嚇，咁跟住佢嘅增值嘅地方又唔一樣喎。可能呢一間便利店可以增值 A 嘅卡，但原來 B 卡係唔得嘅 ，B 卡要另外一個地方增值。哇！咁啊真係頭都大嚇。對遊客嚟講，可能你喺度住嘅咧，你好可能就住翻個區域嘅啫嘛。你是住九州不是九州，即等于在大马，你住在吉隆坡，你在吉隆坡入面的没问题的，但可能你离开吉隆坡，可能你去得远一点的时候，你可能习惯了那个的系统做不做呢、即例如我们都试过去那些 Touch and Go 卡，可能去给钱用来给钱买食物、可能在、我们雪隆区这边没问题、可能越去得、上去霹雳州、再上去、就發覺好似係真係相對會少咗鋪頭係會收 touch and go 嘅，可能佢係真係收現金嘅啫咁。冇錯啦，咁所以變咗話嗰個無支付嗰張卡啊，或者嗰個系統究竟可以去到邊一個位咧？對遊客嚟講咧，其實未必可以好清楚知道嚇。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去唔同地方去旅遊嘅時候咧，呢、一個都係我哋覺得。都幾難搞嘅嘢咯，係啊，同埋咧，因為咧，其實你用卡咧就牽涉到你點樣增值噶嘛，係。咁你譬如你長期住喺嗰度嘅，你自然可能會拎 up 你嘅，你有銀行户口啊，係咪啊？咁你自然會拎 up 啦。但係你如果唔係嘅，純粹一個遊客嘅話，哇！如果同我講啊，張卡入邊啲餘額，嗱，首先你唔會擺一千蚊、二千蚊入去嘅，因為你梗係，我哋就用幾多大概係啦，咁跟住 estimate 下，其實你大概用幾多錢咧咁樣，咁你先諗啊增值幾多錢咧，五百、一千咁樣啦，咁但係喂、真係用曬喎，咁你又要煩惱啊喺邊度增值咧咁樣嚇，咁如果唔係嘅，你又唔會冒然話啊咁我將 credit card 拎 up 落去啦咁樣，你如果只係一個短程去旅行嘅。嘅旅客啊，你係唔會冒然咧拎 up 一張卡，即係拎 up 你自己嘅信用卡咧去啲 apps 啊或者嗰張卡嗰度做支付，因為你都會驚盜用噶嘛。這個、我之前都盜用嚇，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嚇，我之前咧傾過有關盜用嘅情況嚇，盡量梗係避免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亦都會係我覺得好即係好煩惱嘅地方咯。即係所以點解我有陣時會覺得就係、現金係。去旅行是最方便，因为真的当场交易几多就是几多，又不怕话俾人哋偷卡啊，又唔惊话要增值啊之类嗰啲，又点样搵张卡啊，点样退卡啦、即系呢啲全部嘢都唔需要再谂。系冇错吓，咁只要你有足够嘅现金就得啦吓，咁同埋而家好多地方攞现金都方便噶嘛，即系嗰啲 ATM 啊、自动柜员机啊等等咧，其实都系好方便你攞啲现金出嚟。但如果攞啲现金出嚟，但又用唔着、用唔到，咁就即系比较尴尬咯。系，同埋而家咧再方便啲咧就系咧有 debit 卡。
即係你可以用 debit 卡去俾錢嚇，咁變咗你可以先對定一啲嘅外幣啊，然後就用嗰張卡啊咁樣，咁都會方便咗嘅，其實係。咁所以我哋而家相對都帶少咗現金，但係你有陣時我真係覺得現金就係即係王道啦，即係你有現金咧，就始終都會覺得安心啲，即係萬一有咩事都嗱，我真係有錢嘅，唔係諗住走數嘅咁樣嚇，咁就我自己都會覺得安心啲咯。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而家科技日新月異啦，大家都希望咧，即係快啦嚇，即係節省時間嚇。咁現金咧，彷彿係慢慢好似咧退場啦嚇。咁但係咧，從遊客嘅角度咧，其實現金咧都有佢嗰個嘅實用嘅價值嚇。係啊，同埋咧，我咧其實去每一個地方咧，我即係就算我可能諗緊啊。即係短期內都唔會再去都好啦，我其實都會保留一啲現金嘅，因為當係一個紀念啊嘛，所以我係會中意儲一啲嘅外幣嘅，即係少少通常面額細嗰啲啦，咁樣可能買啲 coins 咁樣啦，咁因為每個國家都有佢自己特色噶嘛，咁我覺得呢個咧其實都係旅遊嘅經驗嘅一部分嚟嘅嚇，即係會儲咗一啲唔同地方嘅貨幣喺度啊，咁跟住啊有陣時拎出嚟睇下都幾得意喎，原來唔同地方咧嗰啲嘅硬幣啊或者紙幣咧個設計都唔一樣喎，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你旅遊嘅其中一個經歷咯，都係有趣嘅。而你如果全部都用電子支付嘅話咧，就少咗呢一樣嘢咯。係啦，即係純粹只係一堆數字啫嚇。咁咧，即係亦都冇咗好多喺入面見到嘅文化。好似之前我哋都有講過，哦，原來咧大馬嘅 Ringgit 上面咧嘅圖案咧，我又會見到嗰個嘅即係嗰種佛羅士花啊，咁啊又見到好多嚇唔同嘅人物，又代表啲乜嘢咧嚇？當中有都係古仔，我哋會見到嚇。但係當如果完全實施曬呢個無現金的交易呢，這些可能慢慢退離市場呢，那就有點可惜了。是啊，沒錯啊，所以呢我覺得呢即如果作為一個旅客來說呢，我覺得現金的支付呢對旅客呢真的都挺重要的。是沒錯啊，那就今天分享到這裡啦。是啊，那如果大家呢對這個無現金支付啊或者對旅遊經驗上面有任何分享的呢，大家呢即管留言啊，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那最後呢就是我們的估估下啦，大家呢看一看啊，究竟這個什麼地方呢，我們呢下一次呢在公布答案是兩日後的，沒錯啦，到時呢希望見到你的名字了，好，我們下次再見，拜拜拜拜。估估下，這個金光閃閃的花形雕像高6米重70噸是不是很宏伟呢？这里是香港一处很出名的地标，可以说是游览香港的必去景点啊。你知不知道这里是哪里呢？知道答案的朋友快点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知啦。两日之后我们就会在 YouTube 的贴文公布答案，同时呢也都会公布头五位答啱这个题目的朋友的。希望见到你的名字啦，加油啊！喜欢我们马拉谷 family 的影片，记得订阅我们啦，多谢各位。